今日咧啲人咧嚟維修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同嗰啲師傅講過咧，話呢部機好奇怪，首先呢部冷氣咧，上次佢哋檢查完閂機之後咧，佢塊染咧都唔識得閂翻埋。正常咧閂咗機之後咧，熄咗掣之後咧，嗰塊染會好似咁樣閂埋噶嘛，但係呢個唔會咯。你睇下其他嗰啲一部、兩部、三部、四部、五部、六部、七部，呢度七部機，哎呀，睇唔睇到啊？七部機咧都係熄咗個掣咧，都會閂埋噶嘛。但係唯獨上呢一部唔會咯。下次應該要再同佢哋再講一講。另外咧，咪有啲空氣調節問題嘅。我咧咪做咗份表咧，去睇翻咧嗰個 power water 點樣分配嘅。如果20000蚊生意嘅時候，點樣個 ratio 點樣做？咁好啦，跟住咧就睇咯喎。嗱，假如咧每個月20萬生意額，即係每日營業額咧6000幾蚊喎。咁如果咧個食材嗰度咧就係分28%啦，咁即係話佢就每個月咧就要有56000蚊買嘢食買食材，出糧嗰度咧就有104000蚊出糧啦，係分咗基本上一半係出糧啦，即係話如果係水電同埋石油氣嘅話咧，就又可以有17600蚊嘅8.8% 嘅 ratio 去交開支咯。但係問題咁喎，呢3項嘢咧就係按比例會增加噶嘛，即係你個生意越好，佢呢個開支嘅 percentage 咧就越大咯。相反個租金啦、保險啊或者其他呢度咧，佢就因為呢度簽個 contract 噶嘛。咁就會因應個生意額越大，咁佢呢一個ratio就會越嚟越少咯。你睇下係咪？即係如果生意額5萬蚊，咁個 ratio 就2萬蚊咯，就會越嚟越少啦。咁而家我哋咧，平時咧基本上咧就冇開空調啦，冇開燈啦，冇用石油氣啦。咁咧個價錢係幾多咧？喺上年嘅6月嘅時候。個價錢咧，個 recurring 咧就係呢個數，電費再加水費，咁即係大約係4000蚊度咯。咁如果到20萬生意額嘅時候，17600蚊真係唔知夠唔夠交喎，水啦、電啦，同埋呢個嘅石油氣，仲要加埋呢個開冷氣。咁17600蚊應該個 ratio 唔知係8.8咯，可能係10% 以上啊，佢個花費。咁你喺邊度抽啲錢出嚟，我嚟擺落去水電氣咧？咁繼續喺人工嗰度抽出嚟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咯。